媽食得飯未啊？未啊，包落咗酸梅湯先正煮飯啦。嗱，家人嘅天氣咁熱啊，咁樣呢包啲酸梅湯飲下啲，又解渴消滯開胃。等陣呢包好你都飲多2杯啊！好啊。嗱，一杯嘅酸梅湯呢，你睇下好齊全㗎。嗱，乜都有啊，又山楂啦，又陳皮啊，又甘草啊，又烏棗啊，咁樣好好味㗎。哇，係喎嚇，山楂陳皮喎，好齊全喎。嗱，清洗乾淨呢，將佢揦晒落去嘅袋仔嗰度，咁啊煲起上嚟啲，唔怕佢誒整到全部都係細渣喺度啊嘛，方便啊。個袋仔你自己買㗎媽？唔係啊，佢配搭賣㗎。哇，咁周到嘅個商家。係啊，好方便喎，真係。嗱，咁啊揦埋實佢啊 OK。哇，真係好方便。嗱，將呢個湯包呢倒落呢個瓦煲嗰度，嗱個份量呢就落1.5升嘅純淨水啊吓。嗱，煲你啲酸梅湯啊，一定係要愛瓦煲啊，一係啊砂煲啊咁煲佢先得噶。嗱，咁就冚蓋，大火煲滾，然後呢轉中慢火煲佢40分鐘先。好啦，時間係夠啦，熄火。咁就倒60克嘅冰糖落去，咁啊冚翻佢蓋，咁啊停啲冰糖溶咗先。哇，聞見都酸酸味味，聞見都想飲啊！落埋啲桂花落去先。哇，桂花好靚喎。咁啊滗翻2杯飲下先嗱。哇，呢啲就係酸梅湯喎。夏天係最啱飲，喂，放喺冰箱係最好飲啊媽。係啊，放喺冰箱咧好有口感㗎。哇，酸酸味味，食飯都開胃好多啊！夏天。嗱，仔凍咗啦，你都飲翻杯啦。多謝晒媽，媽嚟乾杯。好啊，乾杯。乾杯。嗱，朋友仔，夏天啊快到喎，你哋快啲安排煲起身嚟飲啦。